身為國際娛樂台咧，我哋唔係淨係留喺香港啊、歐洲啊，馬來西亞我哋都會嚟。今日我哋咧參觀全個馬來西亞廣東話最多人睇嘅 YouTube channel 低清 Dis 嘅 studio。咁喺香港咧，大部分網台嘅 studio 咧都係喺工廠大廈度嘅。咁啊嗰時咧，我記得我哋樓下嗰個咧係賣菜嘅，即係嗰啲菜嗰啲批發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成個 studio 附近都好多老鼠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嚟到呢度，哇！心曠神怡，靚到咁緊要嘅，應該周圍嘅環境可以好令人羨慕。Hello， 我想揾老細㗎我。我係啊。哦，你老細啊？點稱呼啊？烏倫。喂，我聽你講好犀利㗎喎，你喺呢度成個馬來西亞嗰個 YouTube channel 你哋玩晒㗎喎，因為我就而家就諗緊點樣去攻陷你哋呢個市場。係你啊？係咪？呢個係平時你哋拍嘢嘅地方喎，應該係嘛？呢個平時係我哋瞓覺嘅地方。瞓覺嘅地方係啦，但係都係最污糟嘅地方啦，因為佢係棉花啊嘛，佢哋倒嗰啲茶，即係嗰啲咩口水啊、瞓覺啊，呢啲全部都攝晒喺入邊。呢個名係點解要叫做低清 Dis 咧？每次睇開嗰啲電視啊，都會寫高清啊嘛。係。然之後我哋講，不如我哋即係調轉嚟講啊，我哋講低清啊。拍咗幾多年 YouTube 啊 ？YouTube 嘅話拍咗第5年啦。流唔流行啦？即係讀 media 啊，或讀媒體嘅係唔流行啊！開始我個 partner 係剪頭髮嘅，佢剪下嘅時候發覺，剪片其實幾好玩啦，佢自己上 YouTube 去學。然之後有2個 partner 係以前係擺檔賣嘢嘅，起步算難嘅喎，即係要喺呢度俾人知道原來拍嘢都係有未來，都係一個職業嚟嘅。難㗎。當初其實算係一個遊戲衝動咯，因為當年係冇人咁癲去用一啲咁嘅製作班底去拍一啲短片，其實回唔到本嘅，一定係蝕錢嘅。我哋又搞個製作公司，即係幫個廣告公司係拍廣告啊嘛。然之後我哋自己又寫劇本，講我哋用咗多嘢時間，即係冇 job 嘅時候去拍嗰個短片。哦，即係你同時打緊工嘅時候，你就 part time 做。喂，我都係嘅。咁而家個風氣嘅轉變大概係點？比較多其他嗰啲拍短片嘅網紅出晒嚟啦。咁佢哋又揀啦，用一段時間之後咧，就發覺好似唔抵喎，客戶都會覺得用網紅好似效果唔係幾好。咁我哋又要轉啦。想繼續支持我哋 BBO 嘅影片，每月1號睇劇，每星期隔日睇片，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喂，咁呢度租一個 office 咧，咁樣咧幾多錢㗎？馬幣2萬，3層，好3層好抵喎，大佬。係嘛？呢度馬拉啊，看懶啊，係咩意思啊？即係睇撚啊，睇撚啊。哦，即係望乜撚嘢嘅意思？呢度係我哋嘅後製嘅房，即係全部都成間係嘛？好，喺路上執嘢嘅。哦，即係剪接嘅同時都要執嘢嘅。要啊！千祈唔好以為剪接嘅啫，淨係做剪接嘅，知唔知後邊嗰班人嚇？如果唔係好無聊啊嘛。喂，呢一塊板有冇得介紹下？出片嘅時間，出片嘅時間啱啦。最搶嘅時候就係通宵啊咁樣。一定啊！全世界都會嘅咯，嗬。即係你哋都係為咗拍片命都唔要嗰啲。拍片最大㗎嘛。香港拍嘢咧，最驚係啲保安。呢度做好搞笑嘅，有一次我哋拎住個機，結果唔得，呢度唔得拍，呢度唔得拍。咁我講用手機拍得唔得？得，我哋喺面前換咯。OK，同埋我哋經陀地咯，你哋驚唔驚？哦，陀地冇，我哋冇啦，冇啦。陀地會點啊？問你收錢啊？收錢啦，收錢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拎走你嘅機咯。幾錢一次啊？要嗰時候幾多錢咗啊？差不多3塊。哦，唔貴啦，300幾馬幣啊！但係你擁佢出去俾錢，擋得住咩？冇啊，佢唔敢打佢噶嘛。女仔嘛，女仔唔敢打。唔係嗰陣時有大 T 係啊，大 T。出嚟出去。你喺我後邊，出。我又唔同啦，如果我有位嘅話，我一定出嘅。得啦，呢啲唔好講啦。哦，呢個就係拍嘢嘅廠啦。啱啦，呢個就要我哋收埋啲兵馬就喺度啊！哇，越嚟多人啊！然之後睇呢個，放服裝道具。哇！真係見到都辛苦啊。不過都真係算係好工整啊！即係你有位同事專去搞呢處女座啊！處女座，我老婆都處女座啊！處女座係咁嘅。處女座呢啲真係
好啦，呢間咧就擺嗰啲大件嘅傢俬，就之前我哋 set 嘅嗰啲房間啊、office 啊，就喺呢度 set 咯。呢度3層，咁樣就一個月月租2萬幾，跟住哇咁營運夾埋所有嘢都可能要預5-6萬馬幣我哋先可以進駐馬來西亞喎。唔請人嘅話，差唔多。哇！咁你請埋人，咁請人一個平均幾錢啊？要新人嘅話應該都3000咯。3000又真係好抵喎！好抵啊，係嘛？我哋而家轉用馬來西亞嘅方式，我哋就全部人用馬幣3000蚊。平時咧，佢哋讀劇本咧，全部都喺晒呢度啊。哦，呢個就係嗰啲諗嘢房。諗嘢房啊，佢哋哇會躝喺呢度，啊，有間咁樣嘅房啊，大哥，呢個真係正啊！咩都冇啊。喂，咁嗱，你呢度既然讀劇本啦，以我所知啦嚇，你哋馬來西亞幾個民族啦，呢啲都唔使再多講啦。點樣去拿捏？點樣去講啲咩語言？我哋開頭一定係講普通話先啦，因為普通話係最普遍嘛喺馬來西亞。然之後就睇演員個人嘅發揮啦，佢係比較廣東話式嘅，咁佢就演廣東話比較舒服咯。你唔阻住佢哋嘅？我唔阻住佢哋，因為呢個就係馬來西亞文化。有冇話啲客要用國語嘅咧？話啲客話要馬來，就用國語咯。嗱，呢一間咧就係你未來嘅房。哇！嗱，老實講一句，喂，我咧香港嘅網台嘅老細房咧，我都去過唔少噶啦，真係老細房嚟講最大。最大，但係3個人喎。你有個3個老細嘅會議室喎。啊，呢個係有會議室啊，因為成間公司都冇會議室嘛。咁老細之間會唔會有拗撬啊？一定有啊！我哋有6個老細，好似我哋其中一個人咧就比較唔願意溝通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唔好啊，咁你想點咧？總之唔好咯。我話呢個係得，你去做嘅話你自己去做，咁做，傾完我翻到屋企即刻嘔啊！講太多嘢啊，講到嘔啊！70萬有冇估到會70萬啊？真係冇估到。我哋嘅目標其實當初係30萬，30萬就夠啦。我哋講就可以即係接 job，因為其實我哋馬來西亞有其他嘅做 YouTube 嘅團隊嘅，唔需要用到咁大嘅團隊去拍啦，變咗佢哋嘅成本就會低啦，壓力唔會咁大，亦都唔需要接咁多嗰啲客戶嘅 job，因為我哋想谷到個公司嘅團隊去到電影嘅團隊。我哋當初搞低清唔係為咗拍廣告啊嘛，我哋為咗拍電影啊嘛。搞低清都係因為中意周星馳啊嘛，然之後覺得馬來西亞好似比較少啱我哋口味嘅戲劇。而家馬來西亞年輕一代仲會睇周星馳啊？定係你嗰代先睇？個個都睇啊！對我嚟講，佢影響力係比 Mr Bean 仲大㗎。咁拍電影呢度用拍網片轉去拍電影嘅呢一樣嘢難唔難咧？算係第一間，如果你做到嘅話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服裝品牌 DC Core 嘅位啊，然之後後邊嗰兩位咧就係我哋嘅導演組嘅編劇。導演，呢度諗劇題材辛唔辛苦啊？其實都會嘅，因為即係低清個頻道咧都幾年啊嘛。咁所以你一直我哋 keep 住諗啲新嘢啊，去突破啊。咁如果你拍翻啲舊人，你會講你炒冷飯啊。啱啱我問佢話嚟緊就想目標嚇電影，係啦，你哋有冇呢個諗法啊？有，真係㗎？咁夢想添，即係我細個嘅夢想係拍電影㗎嘛。好，我而家要介紹馬來西亞 Bob 叔俾大家識。Hello。喂，平時喺度做咩㗎？呢個位係？我啊，其實我都冇咩剪接嘅，通常都係揾下撳下啲咩好食啊。咁你呢啲係貨拍嘢定係自己去食咧？純粹自己去食嘅。嗱，我本身係真係冇諗過做，係老細啊，挖個窿俾我跳落去咯。你本身唔係拍嘢㗎嘛？我聽佢哋講。我本身之前係做 production manager 叫咩啊？製片啊，係，你都似喎，擋住啲人。係啊，所以好多之前有遇過啲打擾我哋拍攝啊，都係我可以識得嗰啲嘢。係咩？我啱啱問個女仔，個女仔話係你匿喺佢後邊嘅。之後底衣咧後邊推我出去。OK，拆穿咗添。真正嘅國民女神係嘛？咁你係想做演員？其實我係誤打誤撞入嚟低清嘅。細個時候我係寫書嘅。作家。係啊。哇！你自己整嘅喎，全部都係。咁你係一開始都知道係要自己整啊，定係阿老細同你講，你唔係諗住有人幫你整係嘛？入嚟公司嘅時候，我老細冇話要自己剪㗎。頭2年入公司嘅時候，日日同
老細嘈交，我話個請人啦、喊啦、咩啊都唔得，一定要自己剪。因為你只有你自己剪咗之後，你先至明白你要點影，你條片係點㗎。喺呢度，你哋覺得自己係咪有受歡迎度啊？即係你哋係出街有人影相啊？開始嘅時候係講真嘅，係有少少壓力嘅，因為我話本身真係唔係好中意咁嘅 fame 咁嘅嘢係咪？但嗰個 key 就係、好多人講，哇！我好中意你，我 like 你啊！我覺得你做嘢好好啊！呢個係佢個推動力，俾我哋做到最好。嗱，老實講一句，你要扮女裝，你有冇抗拒過咧？啱開始第一個條件，我做目前嘅時候就叫我扮女人咗。嗰時候我心諗 OK 啦，有老細喺自己人，還好啦。紅咗之後就真係有壓力㗎啦。馬來西亞國家係回教㗎嘛，所以比較保守啲嘅。男仔扮女仔其實係一個算係禁忌。所以而家呢幾年其實馬來西亞係 ban 外國人男扮女裝入嚟。咁你咪有壓力咯，真係有。所以有時候我真係唔敢去嗰啲比較 public 嘅 area，我真係好驚嘅。因為有時嗰啲其他種族嘅人做咩呢個人咁奇怪咁樣嘅？即係我哋以前香港成日讀書咧，話香港咩多元文化、東西合璧啊咁樣嘅。但係我覺得馬來西亞係真正喺嗰個文化上面其實係有好大衝突。我整搞笑嘅，可能啲馬來人同埋印度人都唔明白我哋嘅意思係咩，所以佢哋講真嘅，我哋有時候想整到成個馬來西亞認識我哋個搞笑點係得台人嘅啫。有冇人話你哋嘅負評多啦，講我哋低俗啊，粗俗啊，教壞細路哥啊。我哋搞演唱會上邊有首歌係有粗喺入邊，就好似 comment 我哋話，只不過係用一個咩啊，用熱血嚟包裝嘅一個粗豪團隊。咁你點樣消化咧？你點樣去令到自己過到咧？我做呢啲嘢都唔係為咗佢。如果我將個注意力 focus 喺佢哋身上嘅話，我覺得對我支持我哋嘅唔公平。我哋係做俾嗰啲願意睇我哋嘅人睇㗎嘛。咁你係顛覆緊呢個娛樂生態喎。我冇顛覆，我做翻自己中意嘅啫。你哋會唔會想做電影啊？或者係你哋目標夢想係咩啊？就是想要更多人知道我一點，就紅啲，有啲代表作。因為我哋一直都喺馬來西亞嘛，我哋好想有機會可以喺唔同國家可以發少少發展咯。我邀請你，真係㗎？係我邀請你。我哋而家製作嘅水平擺喺網絡還可以過得去，但係電影嘅話，我覺得仲未到嗰個位。係咩？咁呢個挑戰係要，因為未拍過嘛，我哋而家喺籌備緊嘛，寫緊劇本啊，搞緊劇本。我如果順利嘅話，可能喺2025年嘅過年嘅時候。馬來西亞咧係一個幾多文化同埋種族嘅一個國家，大家都知道啦。喺個成個社會嘅多元文化入邊，有人係保守嘅，覺得佢哋好低俗；同一時間有人覺得要求佢哋希望保持住呢一份嘅搞笑。表面上好似係純粹係娛樂咯，但係其實都係文化咯。你點樣去保存住自己中意嗰種文化咯？然後有一班人有共鳴。即係佢喺呢一度有佢努力緊嘅嘢咯，可能你哋未必 buy 或者未必認同佢哋嘅取態，但係嗰個掙扎同埋努力係值得學習咯。